完。好，你一起步嘅時候啊，咁啊標誌銀行慢少少縮咗喺後邊先。前面快噶嘛，外邊呢就合夥奔馳啦，第2位越進歡欣啊，祝願響外邊第3，睇下點樣埋啦，埋邊智取神駒上咗嚟，中間進佔第5位呢，仲有遨遊氣泡啊，響外邊第6位仲有鴻運帝王啦，馬林中間就百賀飛駒內欄啊，直線力山啊，後邊嘅6匹馬知足常樂安慶啦，永遠美麗啦，尾3位置係維港智能啊，尾二內欄標誌銀河響外邊呢，就係嗰隻美麗同享嚟㗎。好啦，咁啊轉彎入直路嘅時候啦，前面合夥奔馳佔先嘅紅衫粉紅帽就係祝願已經開始上咗嚟啦，外邊有遨遊氣泡，最出有鴻運帝王啊，馬林入邊揾緊位就越進歡欣啊，外邊推進大外檔有呢隻就美麗同享啊，響入邊啊標誌銀行唔係好夠位喎，最後200零米啦，祝願響中檔已經係透出咗，埋邊啊合夥奔馳啊，再見到大外檔美麗同享追緊呢，入邊仲有智取神駒內欄直線力山，接近終點沙田錦標嘅得主祝願贏啊，跑第2名合夥奔馳。